咁咧就係講到咧，其實電子同埋呢個咧中間呢粒咧本身咧就係質子嚟嘅，質子 proton。咁咧就佢哋係因為呢個正電力嘅緣故，係互相扯住啦。而扯住電子嗰個正電力咧，就作為咗個向心力，就令到佢圓周運動。咁呢題嘅第一個問題咧，佢就考咗啲乜嘢嘢咧？就係話咧，如果個氫嘅原子個樣嗰個嘅即係核嘅表達係咁樣，咁佢有幾多粒質子同埋幾多粒中子嚇？咁咧，同學，我哋就知道咧，下邊呢個數咧就我哋簡稱所謂嘅叫二色，咁咧就即係原子序數。原子序數咧即係 atomic number， 其實咧就即係質子嘅數目。atomic number， 咁所以如果氫呢一個位咧係咁樣嘅時候咧，個質子嘅數目個 proton number 咧本身咧就係一嘅，而呢一個咧其實就係質子，就係我哋所講嘅叫做 atomic number， 叫做原子序，叫做質量數 mass number， 叫質量數。咁其實佢就係二 set 加埋中子嘅數目，好似喺呢一題呢一個三五嚟講咧。即係話呢一個嘅 Corwin 氯氣咧，係有17粒 proton 質子，18粒中子。咁而喺呢一個嚟講咧，因為佢下邊已經有一粒質子，咁一加零啊，咁所以咧中子 neutron 嘅數目咧係零啊。嚇，記住我哋要先睇咗下邊嗰粒先，下邊嗰個就係質子嘅數目，上邊就係質子加中子。嗱，呢個就質子數目17。呢個質子加中子，所以如果呢個公仔嚟睇咧，呢、這個嘅六嚟講咧，呢、這個17粒質子，18粒中子。好啦，而呢一個咧，我哋跟住咧就係話，已知道咧，其實質子嘅質量同埋中子嘅質量都係呢一個，就求嗰個嘅電子嘅引力嚇。咁呢一個咧係指緊咧個萬有引力啊，大部分學生都誤會咗啊，係 M1 M2 R 二次嚇。咁呢一個咧係講緊咧嚇嗰個嘅呢一個咧好，佢講得好隱晦，因為佢而家咧係其實係得一粒質子同埋一粒電子嘅啫。佢其實咧呢一個位咧係指緊咧質子嘅質量，質子 proton 嘅質量，而呢一個位咧係講緊咧係電子嘅質量。呢、这個位咧係講緊電子嘅質量，好啦，咁佢就淨係提供一個，所以大部分學生都唔識啦。咁其實呢一個嘅電子嘅質量，呢、这個係講緊嗱，我哋睇翻嗰個參考答案嘅時候咧，呢、这、一個質子嘅質量咧，佢頭先就提過啦，就係嗱呢個萬有引力常數，我哋需要喺個公式紙嗰度揾翻佢出嚟，萬有引力常數6.67×10^11。電子嘅質量佢唔會俾噶，你要揾噶9.11×10^31嗱，所以9.11×10^31係啦嗱，呢個頭先講咗啦，個大 G 嚇都係一個公式嗱，呢兩個係考學生識唔識個公式紙度揾翻個數出嚟，呢、這個質子同中子嘅重量就要提供，跟住個距離就係填呢個數落去。在個題目度提到，佢哋兩個之間距離係咁多。記住二次方，有好多學生都唔記得二次方。跟住計完之後就係呢個數啦。好啦，咁呢一題咧係好少學生啱，因為學生搞唔清楚佢係問緊呢個嘅質子與中呢個電子之間嘅萬有引力，係因為有質量，係講緊 proton 同 electron 之間嘅萬有引力。萬有引力嚇 ，OK， 好，跟住再講咧就是、電力啦。嗱，電力嘅計法，電力嘅計法就係、是、F 等於庫倫定律 （Coulomb's law） 就4π epsilon r 嘅二次。庫倫定律，電荷一電荷二4π epsilon r 二次。好啦，所以呢個嘅計法係無論質子 proton 有嘅電荷係呢一個。電子同佢係相同嘅，只不過係一正一負，一正一負。咁我哋喺計個數值嘅時候，因為我哋只係需要知道個大勢力嘅大勢，唔使理正負。喺負嘅力喺電荷嚟講係一個吸引力嘅意思，所以就將電子嘅電荷嗱，呢、這個佢係又係唔提供㗎。
原因佢期望學生係自己喺呢一個位嗰度一點六乘呢、這個係自己揾佢出嚟一點六乘十嘅負十九次。好啦，跟住就係四派電容率 permittivity 八點八五乘十嘅負十二。全呢條數大部分考核學生嘅嘢就係抄公式表揾數，跟住兩個支架距離同剛才一樣。咁咧嗱，跟住我哋望一望呢兩個力嘅比較，我哋望一望呢個咧係負四十七，呢個係負八，即係話電力係比起萬有引力係大好多嘅，喺個原子嘅結構裏邊嚇係大咧幾呢、這個 order 係爭咗四十倍嘅。咁所以後邊呢一段，後邊呢一段真正能夠考慮呢個引力，這個實在太細啦。萬有引力實在太細，這個就足夠係可以愛嚟提供個向心力。咁所以第一件事就係靠個電力 electrostatic force。剛才計到嘅 electrostatic force 嚟到提供個向心力。嚟到提供個向 centripetal force， 咁咧如果以個公式嘅表列嚟講，就係剛才計到嘅數值，即係八點二三乘十嘅負八次，八點二三乘十嘅負八次就等於個向心力，等於個向心力。好啦，呢條題目嘅要求係計電子嘅動量。咁即係話幾時叫做完成咗個工作咧？電子嘅動量咧就是、電子嘅質量乘電子嘅速度。咁因為咧剛才咧電子嘅質量喺公式表係有嘅，九點一一乘十嘅負三一，咁即係呢個係知啦。佢哋兩個之間嘅距離，剛才講過喺題目係有提供嘅，佢哋兩個之間嘅距離係五點二九乘十嘅負十一。當呢個係知，呢個係知嘅時候，就計到當時電子嘅速度，係啦，計到當時嘅速度，所以電子嘅速度計出嚟咧，就係睇翻參考答案嚇。你撳翻機之後咧，你如果你將呢啲代咗去之後咧，電子嘅速度計出嚟就係二點一八六乘十嘅六次。好啦，咁跟住計到咩叫成功咧？就要將電子嘅質量乘電子嘅速度，咁就抄公式表揾翻電子嘅質量乘翻電子嘅速度。去到最尾，這個就是電子的 momentum 啦 ，momentum kgms 負一，嚇呢個三位有效就1.99乘10嘅負24次。